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eth 陳醫生。今日咧，我想幫你分享個比較熱門嘅話題啦。其實咧呢幾日咧有好多朋友咧又打電話啦，或者私信我啦，講Dr. Seth 啊，其實係咪呢排咧好多人變肥咗？係咪因為我哋嘅生活上好多嘢做錯咗啊？或者係點解我會咁肥啊？連飲水呼吸都會肥喎，點好啊？究竟係乜嘢事？有咩狀況？好，咁樣咧，今日咧我哋做呢個視頻咧，幫大家分享下究竟係乜嘢整到我哋咁肥啊？好，留意下。好啦，點解咧我哋咁容易肥啊？其實咧，我哋生活上咧有好多嘅食物咧，同埋好多嘅生活習慣咧，會整到我哋好肥嘅。其中嘅原因就係唔夠瞓啦，緊張啦，同埋食錯嘢啦。雖然你食少，但係你會食錯嘢都會好肥㗎。梗係唔使講啦，食得太多都係會整到大家肥啦，係嘛？好，咁樣我就唔講夠唔夠瞓啦，大家知道點樣去做啦。一日瞓6粒至8粒鐘啦，唔夠瞓請你翻屋企瞓覺，唔瞓覺一定肥嘅。第二，生活緊張係冇辦法嘅，呢樣嘢要自己搞掂。點樣去處理自己心情？點樣處理自己工作？咁樣你就要自己去安排下，將大家嘅個緊張嘅情況降低。因為咧緊張咧會整到我哋嘅食慾會比較高。比較想食嘢，因為我哋覺得好緊張咁我食啲嘢會將我哋心情緩緩下，或者係平靜下咁樣，所以咧你會食得更加多，所以小心啲啦嚇，緊張嘅人。好嘅，第三就係食物啦，究竟係乜嘢食物咧會整到我哋咁肥啦？其實咧最緊要嘅禍首咧就係白糖，其實唔係叫白糖，其實係應該係講果糖啦。點解果糖會整到我哋咁肥呢？果糖究竟響邊度出現㗎？究竟我哋成日響邊度食到果糖呢？其實呢，而家嘅白糖呢係50%果糖同埋50%嘅葡萄糖整成㗎。咁樣呢，佢響邊度提煉出嚟呢？就係響甘蔗啦，叫做蔗糖或者係 maple syrup 啦，就係 maple 樹嘅嗰個汁啦同埋我哋嘅包粟糖叫做 corn syrup。其實呢個3種糖咧，其實響每一種食物都會出現㗎，尤其係有加工過嘅食物都有加呢個糖㗎。咁樣究竟果糖點樣會害到我哋身體，然後導致我哋變成咁肥呢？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哋身體咧比較容易用葡萄糖，但係咧我哋嘅身體咧唔係好適合用果糖啊。我哋身體嘅器官咧其實係淨係可以消化呢個葡萄糖但係咧，如果你食咗呢個果糖嘅話，叫做 fructose 食咗入去嘅話，我哋身體嘅淨係一個地方可以消化呢個 fructose，就係我哋嘅肝啦。咁如果你係食得太多呢個 fructose 嘅話，你嘅肝就開始做得太攰啦，會整成個肝過度嘅運作啦，過度嘅消化啦。咁呢個果糖咧會整傷我哋嘅肝啦，同埋可能咧有多餘嘅果糖咧係消化唔到嘅話，佢就會成日逗留喺我哋嘅血管入邊啦。咁如果係多餘嘅果糖咧，嗰啲果糖會變成乜嘢咧？我哋嘅身體咧係好叻㗎，佢就將呢個果糖變成脂肪啦。咁變成脂肪就變成肥啦，好簡單係嘛？所以咧你食得多果糖嘅話，咁你嘅脂肪就好快出現啦。所以咧你覺得哇，食少少嘢都咁肥嘅，就係因為個果糖嘅問題。咁呢個果糖咧，其實都會降低我哋嘅胰島素或者叫橫離素咁呢個橫離素降低嘅話，我哋嘅身體咧就用唔到個多餘嘅糖我講嘅糖就係呢個葡萄糖咁個葡萄糖咧入唔到我哋嘅身體，因為佢需要到呢個橫離素嚟激發細胞嚟用呢個葡萄糖。咁呢個葡萄糖就會逗留喺我哋血管入邊啦。咁如果逗留得太耐嘅話，咁佢會做乜嘢呢？就係直頭變成咗呢個脂肪啦。咁我哋因為橫離素太低嘛，咁我哋葡萄糖同埋我哋果糖就成日逗留喺個血管入邊啦，咁冇用到啦，咁就直頭變脂肪噶啦。
如果咧你係淨係食葡萄糖嘅話咧，身體一定會用得晒，唔會變脂肪。問題係而家你加個果糖嘅話，將你嘅橫離素降低嘅話，咁樣你呢啲糖咧就會即刻變成脂肪，因為橫離素唔高啊，橫離素太低咗啦，佢消化唔到你嘅呢個葡萄糖同埋其他啲糖，所以咧你即刻就會變肥。好啦，咁樣究竟要點樣減肥呢？咁樣你哋要等下我下一個片啦。咁樣暫時咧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啦。講得太長都會好成啊，所以咧今日就到此為止啦。咁樣唔好忘記啦，記得 subscribe 我 Facebook 啦，我嘅 YouTube 啦、Instagram、我嘅 TikTok 同埋有種人 Podcast 啊。你哋嘅 support 咧就係對我嘅支持啊嚇，係咁先啦。咁樣下一次再見啦嚇，拜拜。Action 好，今日呢，做咩？為什麼